各位 2CR 澳洲中文廣播電台嘅聽眾朋友，大家好，我係 Polly 陳麗文。今日終身美麗請嚟嘅嘉賓呢，的確係一位美人嚟嘅，佢就係程瑤 Donna 你好。Hello，Polly 你好。係啦，Donna 咧介紹佢先，程瑤小姐咧就係全球Top 50活動製作公司 OnStage 大舞台嘅董事總經理，2017年世界傑出華人青年企業家，亞洲小姐慈善團體人美稱聚嘅主席 Donna。咁認識 Donna 好多年啦，仍然咧都係 keep 得咁靚、咁苗條嘅身形嘅。盡量努力啦，係啦，識咗 Polly 真係好耐啊！我哋都係因為人美稱聚而認識啊。係啦，咁啊講翻人美稱聚，當然係個背景都係亞洲小姐啦。咁所以大部分嘅會員咧，全部都係亞姐，參與過亞姐嘅一個選美活動啦，咁就會入嚟嘅。係最近期咧，先至話藝人都可以參與嘅啫。係冇錯。咁啊，其實當年咧，你係91年咧就係參選亞洲小姐啦。咁啊，之前咧一路都已經係進入呢一個演藝嘅行業啦，即係你由 model 開始出身嘅，係咪啊？係啊，冇錯啊。其實咧，我細個咧都係有我爹哋嘅訓練啦，因為佢咧有一期咧係我哋細個嘅時候咧，佢好中意攝影啊。佢學攝影咧，咁我就做咗佢個小模特兒，係啦，就係咁樣開始咯。咁啊，後期你點樣俾人發掘到？點樣喺咩情況底下俾星探發掘到你一個靚女去做模特兒嘅咧？其實都係正式入行做模特兒咧，我諗我應該都係91年選完亞姐之後嘅。唔係選完亞姐之後添啊，唔係之前。係都有少少做下嘅，因為我之前咧就係喺其實。OnStage 咧最早期咧，其實係一個 model agency 啦，咁同埋亦都係一個跳舞學校啦。咁我嗰陣時就係為咗興趣啊，咁亦都準備去選亞洲小姐啊。咁嗰陣時我就加入咗 OnStage 嗰度上堂做學生嘅。係。咁係啦，就係嗰陣時咧，開始我嘅模特兒生涯啦。咁但係做得最多啦，當然都係選完亞姐之後啦。咁可能多咗人認識我啦。咁亦都係有好多唔同嘅拍攝啊，又有好多卡拉 OK 啊、廣告啊，咁有啲跳舞嘅嘢又會做下。咁嗰陣時係最開始就係正式踏入模特兒咯。當時喺 OnStage 你話跳舞學校啦，當年嘅老師係咪就係今日你嘅老公啊？係啊，冇錯啊，即係呢個世界都好奇妙啊！我哋嗰陣時都冇，即係大家本身都有本身有另外一半啦，有男朋友、男女朋友啦，咁所以其實嗰陣時都冇諗過噶。但係可能即係日久生情啦，咁認識咗年幾2年之後，就慢慢大家就開始拍拖咯。好啦，我哋嘅情史咧，稍後時間咧就再同大家分享啦。我哋想知道咧喺91年代嗰個嘅亞姐選美係點樣咧，好唔好玩嘅咧？嗰陣時就真係好蓬勃啦，因為嗰陣時亞姐都係城中大事啦嚇，選美都係大家嗰個都好 focus 啊，全香港嘅市民咧都係好期待。返屋企睇電視嘅時代嚟嘅，咁嗰陣時 sponsor 當然係好多咯。咁我哋嗰陣時有好多唔同嘅 sponsor 嘅，咁啊直至到我哋去西班牙，我嗰年就係去西班牙。咁我哋連啲旅行篋啊，所有好多用品咧都係有 sponsor 嘅。咁所以嗰陣時亦都係都差唔多，我哋去外景拍攝都有成2個幾3個禮拜。係啊，都應該好豐富啊！聽到都好豐富，同埋咧，係啊，同埋嗰陣時咧，我哋亦都有一啲記者團咧，係跟埋我哋一齊出發去西班牙添嘅。係啊。當年係咪羅琳師姐都係同你哋同一屆？係啊，羅琳就係當年嘅冠軍啦。咁我哋都好開心啊！其實透過選美咧，我都認識咗好多好朋友啦。到而家咧，真係30幾年啦，都係好好嘅朋友咯。其實除咗羅琳之外，其實都仲有好多位，而家我哋都有 keep 住聯絡嘅。咁另外有啲女仔咧，其實都有仍然支持我哋人美啦，即係好大力支持我哋人美嘅。咁我好感恩咯。
咁我知道咧，你除咗之後咧有好多 job 啦，好多嘅幕前嘅演出啦，亦都有好多模特兒嘅演出啦。我記得咧係若干年前咧，唔知邊位咧就揾翻你一條舊片出嚟咧，就係講月餅嘅，唔係月餅嗰個係啊係啊係啊，你一路扭一路出嚟啦，哇，好勁！睇翻都覺得係好得意啊吓。係啊係啊，咁都有好多好美麗嘅回憶咯。不過可惜我哋嗰個年代咧，又冇帶手機出嚟啦。因為其實都有好多廣告啊，好多 MV 啊，都好難忘。其實好特別嘅。但係嗰陣時咧冇手機，冇隨便咁樣即刻打卡影相咧，咁變咗好多都係個回憶咯。咁有啲好似你見到嗰個月餅咧個廣告咧，咁就咁啱嗰個製作公司就 send 翻條 link 俾我 keep reference 啦，咁所以我就有咯。係啊，都有好多都好難揾翻啊！我有一期咧都拍好多生力啤啊，同埋阿梁家輝嗰期咧，因為佢有好多個時段噶嘛。咁有一段咧就好興揾阿梁家輝又拍咗一系列嘅生力啤廣告，我嗰陣時都有同佢一齊拍咯，都幾開心嘅。咁我知道你有少少資料啦，關於喺97年咧獲為呢個 Face of 97呢個係乜嘢嚟㗎咧？呢個獎項？哦，係啊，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屈臣氏主辦嘅模特兒比賽咯。係啦，當年嘅模特兒比賽，咁我就贏咗冠軍啦。咁嗰年嘅獎品咧就有一個法國嘅來回機票啊，同埋一啲法國一啲嘅商品啊、護膚品咧，喺嗰邊咧有一啲 treatment 啊、有啲體驗啊，俾我哋去嘗試嘅。咁嗰個都係我好難忘嘅一次嘅比賽咯。咁我知道你同我好多嘅歌手啦，去拍 MV 啦，包括劉德華啦，或者羅文啦，有冇啲美麗嘅經歷啊？同佢哋一齊合作？係好開心啊！因為嗰陣時亦都未，我哋去到現場咧，先至知道咧係邊一個噶。佢唔講俾你聽嘅，冇講到俾我哋聽係同邊一位藝人拍 MV，佢就係話拍 MV。咁去到現場咧，見到劉德華咧，個心已經係卜卜跳噶啦。咁同埋我嗰陣時嘅劉德華係真係好當打，好靚仔，最靚仔嗰個時期啦。咁你都知啦，我哋就算你係佢嘅 fans，你都係可以近距離咁望住佢啊。可能有陣時同佢傾兩句偈，你已經個心已經卜卜跳噶啦。咁我嗰個 MV 咧，我仲係同佢扮情侶咧，我可以攬住佢咧，拖住佢嘅咁樣咧，哇！佢又氹你開心啊，氹你笑啊咁樣咧。哇！我直頭好似發緊夢咁樣。嗰日咧，嗰個攝影團隊咧、拍攝團隊咧，其實都係好專業啦。你幫劉德華拍，咁變咗佢哋好爽手啦。咁好似係我 book 咗4個鐘頭，佢3個鐘頭已經拍完晒啦。咁我個心喺度諗，我唔趕住走，唔使咁快啊！我唔趕時間啦，咁好開心咯。即係拍完之後咧，都仲開心咗好耐。之後個MV 出咗街之後，自己睇到咧都好回味咯，都好開心。哇！你仲要劉德華含情脈脈咁啊，對住你笑啊，攬住啊，我仲有攬住佢啊，咁樣好開心咯。諗起都好回味啊！另外一個即係羅文咯，殿堂級嘅歌手係咯，羅文啦吓。係啊，羅文嗰陣時咧，我亦都係好緊張啦，因為嗰陣時佢都係好殿堂級噶啦嘛，咁。你覺得佢咁近距離望住你咧，我個心裏邊都好有壓力嘅。係啊，今時今日咧，你就接觸好多藝人啦，咁亦都舉辦好多自己，你哋 on stage 都舉辦好多嘅一啲活動啊、比賽啦。我都有參與過，好似話你參與，即係你舉辦啲咩最佳司儀嘅獎項。係啊，你哋合作過嗰啲司儀啊等等啦。不過咧，我哋由開始去講起咧，就 on stage 你話咧初初咧由阿 Billy 開始佢教跳舞，跟住你就去做學生。後期係啦，後期演變成為咧，依家係國際嘅真係 on stage 嘅舞台。咁你哋點樣演變由一個跳舞學校去到一個活動策劃嘅公司㗎？當年其實我哋咧都好特別嘅，我哋起步初就係dancing 啊、modeling 啊咁啦。咁但係咧我哋好
我唔知點解我哋又咁幸運啦。其實當其時咧都有好多公司咧，其實請我哋去表演啊，去世界各地去表演嘅都有。咁我哋好細個嗰陣時，十幾二十歲咧，我哋已經跟同 on stage 咧去大陸啊。嗰陣時國內咧已經係做上海啊，去做好多活動啊。上海啊一啲大城市啦，廣州嗰陣時我哋都有啊。咁由嗰陣時開始嘅，最初初咧啲客咧就係揾我哋去做一 part 嘅表演 performance 啦，跟住漸漸逐漸咧就覺得我哋都做得幾好啦，咁就慢慢就成個 show 咁樣去俾我哋去做，咁係咁樣開始嘅。咁其實中間咧都停咗好耐去做一啲 overseas 嘅，我哋都係主要 focus 翻喺香港。但係咧喺2010年開始啦，跟住咧又有好多企業咧活動咧就開始去好多 overseas 嘅製作啦。咁大部分咧都係企業活動，都係啲 guest audience 咧都係華人啦。咁可能揾當地嘅製作公司咧，就冇啱佢哋咁啱佢哋口味同心水啦。咁所以咧就開始咧就揾我哋去做啦。咁做下，咁可能都哇隔離公司知道係你做，跟住呢邊公司又再揾你做，咁大家就開始越嚟越多公司去揾我哋去出外做 overseas 咯。咁可能我哋亦都做得多啦。咁同其他唔同國家咧都有一啲好多嘅 working partners 啦。咁所以又更加有信心啦，咁所以就一路就越做越多咯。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你喺海外做嘅一啲嘅活動策劃係深刻嘅係啲乜嘢咧？其實好多都好深刻，因為咧喺香港咧做活動啦，咁始終個場地有限啦，好多時都會係喺會展啊，咁而家又多咗啟德啦，咁都係酒店 ballroom 啊，多數都係呢啲場地去做活動嘅。咁喺外國咧，佢因為地方大啦，同埋可能啲天氣咧都冇咁容易落雨啊咁樣，咁咧就好中意去啲特別嘅地方，同埋佢哋地方大咧，又有啲皇宮。咁我哋喺英國做啊，或者係喺歐洲國家咧，佢好多呢啲場地咧，佢都係一啲皇宮啊。咁我哋又試過喺呢個英國嘅博物館裏邊個大堂嗰度做啊。咁喺巴黎咧，又試過喺嗰個羅浮宮下邊咧去做一啲banquet 啦。咁又好多，因為喺外國咧做活動咧係有好多特別嘅場地嘅，所以都好難忘咯。咁我哋喺呢個貝特貝斯咧，亦都有一個火車博物館嗰度去做過一個 banquet 嘅。咁啲 guest 咧，直頭咧係可以搭一啲古董火車入到去我哋嘅場地，跟住再喺嗰個博物館裏邊去做活動，好特別咯！即係嗰啲場地係令到我哋係好難忘嘅，因為當然我會有好多唔同嘅表演啦，但係個場地一入到嚟嘅 experience 咧，係全部都係好特別咯。即係同香港好大分別。通常喺外國做好多呢啲嘅 show，我諗喺揾啲藝人係咪都係當地嗰啲藝人？還獨是你哋會帶埋一啲你哋相熟嘅藝人一齊去表演嘅？嗱，歌星咧有陣時咧，我哋都會喺香港請過去嘅。咁因為始終大家有親切感啦，同埋有啲哇好本地嘅明星咁去到，咁大家又覺得好威啦，中意打卡啊咁樣。咁咧，但係如果你話一啲 performance 去有，我哋會用翻佢哋當地嘅，因為佢哋會有當地嘅特色啦。咁可能譬如我哋去德國啊，咁我哋又會有好多着晒嗰啲德國女仔嗰啲傳統服裝啊，嗰啲大家就攞住啲好大杯嘅啤酒咧，咁喺度foyer 同啲大家影相啊咁樣，好多 interactive 嘅嘢咧，我哋就會用翻當地嗰啲表演者。咁變咗，大家就會去到呢個場地咧，佢感受到當地嘅文化，係啦。咁樣我哋就多數就係歌星咧，我哋就會或者司儀咧，我哋就會香港過去咯。如果唔係咧，其他嗰啲表演者咧，我就會揾翻當地嘅。
咁你同 Billy 咧，由叫做師徒開始啦，跟住變成情侶啦，跟住生意拍檔啦，咁亦都係變成夫婦啦。呢段日子咧好漫長嘅，你點樣可以維繫關係，同埋即係亦都即係差唔多24小時對住咁滯嘅？係啊，你講得啱。其實咧，真係咧，我真係由20歲開始咧認識佢啦，跟住到而家咧，每日咧都係一齊嘅做嘢啊，無論係公司啊、家庭啊，都係一個整體嚟嘅，全部都係一齊。咁我哋初初就係有好多客戶啦，開始揾我哋去做唔同嘅活動啦。咁我哋一齊去做嘢咧，我就覺得係一個好似有個 target，我哋要一齊去做到做好，咁做完一個 project，跟住成功，跟住又下一個咁樣咯，一路咁接住佢咧，時間咧你又不知不覺，你又覺得咦原來又過咗咁耐咁樣咯。咁每一次咧一個 project 對我哋嚟講都係挑戰嚟嘅。咁每一次做完之後咧，我哋又好開心咯，因為哎呀啲客好中意。咁因為我哋呢行冇得賣廣告噶嘛，我哋呢一行咧就係靠口碑啦，咁或者係場地嘅介紹啦。咁我哋去到嗰度做完個 show 好好，咁場地嗰度覺得咦有信心喎，我哋上次做得好大型喎，咁下一次有客戶咧又 book 佢嘅場咧，佢又會介紹我哋。咁我哋就係咁樣一路咁樣落去咯。咁當然而家又會有一啲 social media 啦，咁而家就多咗可以望到，哦，原來你哋做好多唔同嘅活動喎，咁又開始去揾我哋嘅咁樣咯。咁點樣平衡喺工作同埋即係個家庭嗰個生活咧？24小時喎，真係對住。係啊，我初頭咧好多朋友咧都會覺得咧，哇咁樣對法，你哋唔會好多拗撬咩咁？咁反而我覺得咧，因為我哋一齊做嘢咧，我哋有共同目標啊，咁變咗我哋係更加有默契咯。我哋真係好似真係一齊成長咁樣，咁我哋亦都好知道佢嘅諗法，佢亦都知道我嘅諗法，咁變咗咧，反而我覺得我哋係維繫我哋整個家庭咧，反而係。仲好啲咯。嗱，我知道由你以前咧做幕前啦，可能你要去做表演啦，咁到後期咧做管理，依家更加係 on stage 大舞台嘅董事總經理啦。咁啊，旗下嘅團隊都係好大嘅，因為除咗係香港你嘅團隊，仲要世界各地唔同嘅合作夥伴一齊嘛。做管理同你自己做前線就係好唔同嘅，可唔可以分享下？係啊，好唔同啊，因為咧，自己做嘅時候咧，我就知道個客想要啲乜嘢，或者我諗到啲咩 idea，我去做好我嘅活動，我製作。咁我自己好似我覺得我容易 handle 到，因為嗰個目標好清晰，我就係做好個 show。咁我就只係去諗點樣去做好佢，有啲咩元素擺落去啊，做好佢啊。咁。做咗即係兒時者，我都做咗10幾年啦。咁我都覺得係容易嘅，對我嚟講唔難嘅。我做得最好，我做好自己，我做得到。咁反而咧，我覺得係做咗管理之後咧，我覺得個難度係更加高咯。因為你要令到啲同事大家都點解做得開心？點樣做得開心啊？佢做得好啊？又點樣平衡大家？每一個同事啊，點樣和睦共處啊？其實呢一樣嘢真係好高難度。我其實真係一路，我覺得咁多年做嘢咧，都係一路做一路學習。咁啊，亦都有好多經歷啦，尤其是疫情嘅時候啦，更加係一個好大嘅考驗啦。因為當其時咧，都係我入行咁多年嚟咧。最大嘅挑戰咯，因為真係停咗3年幾喎。因為除咗疫情之前咧，亦都有社運啦，都成大半年嘅社運啦。跟住之後又到疫情啦，嗰幾年咧，直頭係嗰個即係成個人生嘅寒冬咯。再加埋出唔到 trip 啦，即係你去唔到其他嘅世界各地去做 show。世界各地停晒，香港亦都停晒。嗰陣時限聚令咧，最緊迫嘅時候咧，淨係得可以2個人，係一家人食飯都要分開台坐。
係啊，咁即係好大打擊，亦都好多挑戰咯。咁當其時好彩，我哋都有好多同事咧，都好群策群力啦。因為當其時實體活動唔能夠做啊嘛，咁大家就去想辦法去點樣去轉型啦，去做一個網上嘅活動啦，去學習啦，即時學習噶。大家全世界全部同事都要學習點樣去做一個網上嘅活動。咁都好努力，真係大家同事都好努力，令到我哋可以即係算係渡過咗嗰個難關啦。當個疫情一過嘅時候咧，嗰啲活動咧就報復式咁翻嚟啦。咁我哋亦都係要即刻要增加人手啦，因為當中係呢3年幾嘅時候咧，其實嗰個同事嘅流失一定係好大啦，因為大家都唔知道明天係點樣。咁所以其實都損失咗部分嘅同事嘅，咁但係喺個疫情過後就我哋都好快啦，去復甦翻啦，咁亦都係請翻好多嘅新同事啊，好多嘅新血。咁其實對嗰陣時，我覺得當然係有個可惜啦，有好多同事離開，咁但係另一個開心嘅就係有好多新同事佢可以入職，因為其實之前一路咧都好少請咁多人嘅。咁疫情過後就有大量嘅流失嘅時候咧，就請好多新同事，好多新同事有多年輕嘅新血嚟到咧，咁佢哋又好有衝勁喎，又好肯做啊，咁成班都好乖咁一齊，我哋就爬翻上嚟咯。咁呢個雖然係好難，其實係好難嘅，諗翻轉頭其實都唔容易啦。但係我哋終於都係衝破咗啦，呢2年嘅工作都回復穩定啦，咁大家都好鼓舞嘅嚇。咁經過呢一個咁艱難嘅日子之後咧，我哋兩個嗰個我同我先生嘅感情咧係再進一步啦。反而以前咧未疫情前咧，大家都會經常有陣時有因為啲好少嘅事爭拗啊。咁而家咧，我哋好發覺咧，大家團結咧個力量咧係好重要咯，即係更加穩固。更加穩固，因為當其時心情一定係好差，咁互相鼓勵啊。咁亦都有好多好嘅朋友同埋好嘅客戶啦，咁佢哋都好幫我哋嘅。即係當然，雖然嗰時疫情嘅時候，即係唔能夠做活動啦，咁但係佢哋有啲咩盡量都可以俾啲我哋試下做嘅，佢哋都會嘗試。其實好好喎，我哋有好多好嘅客戶，所以喺疫情完咗之後咧，我哋啲工作點解咁快復甦就係咁樣咯。俾大家好有信心，因為我記得嗰陣疫情當中，你搞咗好多網上嘅表演活動嘅，都我哋都有去睇啊，有參與咁樣。係啊，冇錯啊，係啊，嗰陣時我哋都有好多網上咁其實頭1年咧，我哋都係好樂觀嘅，咁所以見到我又做好多一啲洗手歌啊，即係用啲輕鬆嘅手法啊，令到大家即係開心啲啦。咁我哋又一齊去做一啲網上嘅運動啊，運動大挑戰啊，我哋就 keep 住叫大家喺屋企都要做運動啊。咁好多正能量嘅，其實頭1年我哋都做好多呢啲嘅網上活動嘅，咁第2、3年就開始就好忙碌去轉型啦，去做一啲網上嘅嘢啦。咁都好多謝我即係自己同埋啲同事一齊嘅努力啦，令到我哋即係雖然係好難過，亦都係過咗呢一個咁艱難嘅日子咯。好啦，講到呢度，不如我哋聽翻首歌，都係 Donna 揀嘅嚴明熙 Crystal Clear，轉頭翻嚟再繼續同 Donna 傾下偈嘅。